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個星期呢，我就完全復活咗啦。打完第二針之後，咁呢準備緊呢嚟緊下個禮拜呢就打第三針。咁所以呢，呢個禮拜呢，就係咁食啲有營養嘅嘢，等自己精神啲啊，等自己個指數呢好啲呢，咁跟住就可以順利咁落第三針啦。咁所以我係趁呢個空檔嘅時間呢，又教下大家寫字啦。咁咧，上次我哋學咗都好幾個字母啦，I 啊、M 啊、N 啊、H 啊、L 啊嗰啲啦，T 都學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學埋嗰啲 underturn 嘅英文字母。咁我哋上次咧其實又已經學咗一個噶啦。咁呢個咧係 X height 啦，記住 X height 呢度 ascender，呢度係 descender 啦。希望大家都仲記得。咁呢，我哋嚟緊呢，今日呢就會學3個 underturn 嘅英文字母。咁首先呢，我哋都係做咗啲 warm up 練習先啦。首先我哋準備寫之前呢，就要俾3個呼吸，慢嘅呼吸俾自己。好，一齊做。首先吸，呼。吸，呼，記住咧係用鼻吸，用口呼喎嚇。好，準備嚟吸，呼。好，咁我哋準備咗一個慢嘅呼吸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少少嗰啲練習啦。記住係吸氣，呼，吸，呼，吸，呼。好，因為呢個空間比較短啲咧，所以我哋嘅呼吸咧就比較好似冇咁長咁，但係你都仲可以再放慢少少嘅。咁我哋因為今日寫 underturn 嘅字咧，我哋又練多幾個 underturn 先啦。首先吸氣，呼氣，收尾上吸氣，呼氣，收尾上，呼氣，係啦。如果大家睇過我啲片嘅話咧，都知道咧 upstroke 咧係吸氣啊，所以咧我都唔講太多啦。咁咧留意咧呢個練習嘅時候咧，記住留意佢哋中間嘅闊度啦。跟住呢個三角形呢個 negative space 嘅要一樣啦。咁咧又點樣先可以令到佢容易啲一樣咧？就係咧睇你上嘅時候咧，呢個角度同埋呢一個角度係 parallel 嘅。咁咧我習慣係咁樣睇啦，咁就容易啲咧，令到佢咧呢個空間係即係平均啲啦。好，我哋再寫多幾個下，吸氣，呼。OK，再嚟吸氣，呼，
咁樣。OK，咁你可以咧寫多幾個練下你嘅眼睛啦、spacing 啊咁嗰啲嘢啦。咁因為咧我哋寫字咧，如果冇咗個 spacing 嘅話咧，睇落去咧就好唔整齊嘅。所以咧訓練下個眼睛都好嘅。咁你話需唔需要咁樣度住晒去咁樣做咧？咁我就覺得唔需要度住嘅。咁因為我哋始終係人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唔係機械人啦。如果你度到好正，好正確嘅話咧，咁唔使你寫㗎啦，其實電腦打出嚟都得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訓練嘅眼睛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咁咧有啲人咧就會話咧，譬如你見到我呢個好似 U 字咁啦，佢個空間咧就係2:1啦，係大概嘅啫。但係你又唔好真係走去攞個格間尺去度喎。我哋唔需要咁樣咁準確嘅，咁但係大概咧，我哋嗰個空間就係咁樣啦，個字體嘅比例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上次咧都學咗個 U 字嘅喎，記唔記得咧？U 字咧係呼，呢個就係 U 啦，係咪？我話調轉睇咧，佢係一個 N 字嚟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今日學埋個 W 同埋 V 字啦。W 就係咁嘅，吸氣，呼，吸。嗱，你見到我呢個咧，會比較 V 少少嘅呢度，因為我都想咧同個 U 字有啲分別，或者你可以寫到 exactly U 字咁都得嘅。再吸氣，呼，吸，咁樣啦。W，咁呢度咧就整俾這個，呢叫 eyelid，整一個好似豆咁嘅嘢喺上邊咧，扮過去咁樣。咁呢個就係 W 啦。好，我哋再試多次。嗱，我哋如果下邊呢度圓寫圓啲嘅話咧，就會變成咁啦。吸氣，呼，咁我話唔得嘅，圓啲都靚嘅。咁睇下你嘅喜好係點樣啦。咁呢個就係 W 啦。咁仲有一個喎，即係個 V 字啦。V 字咧就等於 W 冇咗一邊，所以咧就係咁啦。吸氣，呼，吸，呢個就係 V 啦。可以圓啲嘅，吸氣，呼氣，手，咁樣。最後呢一下咧係就咁放鬆呼咁就得㗎啦，就唔需要咧刻意地呼得好快或者呼得好慢，總之放鬆咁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就係 W 同埋 U 字啦。咁咧仲有另外一個字咧係用 undertone 去寫嘅喎，就係呢個 Y 字啦。睇一次，咁呢個 Y 字咧就加埋嗰個下邊嗰個落去 descender 嗰個 stroke 啦，所以咧就會變成咁啦。吸氣，呼，吸，好似 U 字咁，再吸完之後咧就呼。你可以咧咁樣做一個少少嘅勾，咁呢個 Y 字咧
注意啦，記住佢兩條 downstroke 都係平衡嘅。呢個勾咧就唔好勾得太過，勾得太過咧就我覺得唔好咁好睇啦，可能去到一半到啦，咁樣咯。咁咧，然後跟住咧，佢個 descender 咧，通常就會喺佢嘅descender 嘅一半啦。咁樣就好似靚仔啲。咁你都可以寫晒落去嘅，睇下個人喜好啦，又係冇話啱定錯嘅呢啲。吸氣，呼，呼，咁樣都 OK 㗎。其實你鍾意都可以咁寫嘅。咁咧仲有另外一個寫法咧，就係咁啦。呼，吸，呼，一個 loop，呢個叫 loop。翹上嚟，咁呢個交叉呢個位咧，就大概喺呢個位置啦，唔好喺呢個 baseline 嗰度。寫得太上咧，因為好容易會貼住呢條線，咁好似好逼咁隻字，即係如果可以咁樣，咁你好似覺得咧，佢呢度個空間唔夠，就好似冇咁靚啦。咁呢個 loop 咧，就諗下佢係一個水滴咁嘅形狀啦。如果太過咁樣咧，就都係冇話唔得嘅，即係個人喜好啦，都係冇話啱定錯嘅。如果你鍾意覺得好靚喎，咁你咪做咯。咁啊，跟住呢個咧 loop 咧，我都係維持住佢個字嘅一半度啦，咁樣 loop 上嚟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 underturn 嘅字體啲細階字咧，就應該係學晒㗎啦。咁我哋咧不如學多一個字啦。我哋因為學咗呢個 descender 嘅時候咧，我哋學多一個字，咁咧就係呢個 J 字啦。吸氣，呼，落嚟收。呢個就係 descender 嘅 stroke，跟住好似 I 字咁喺呢度中間點一點，喺 ascender 之間中間點一點。咁咧呢個 descender 呢個stroke 咧，記住咧，好似我哋寫 underturn 咁，但係向左手邊咧慢慢收起嘅。試下嚟多次咯喎，吸氣，呼，收。咁樣呢個比呢個彎咗啲，不過都唔緊要嘅，係咪？我自己 prefer 呢個多啲嘅。咁呢個好似都仲係用緊力啊，佢有底嘅時候。咁我哋試多次個 J 字，吸氣，呼，係啦，咁樣收就會好睇啲。你可以咧呢一點咧可以 P 咁又得，咁樣點又得，或者你咁樣畫個 dot 又得。睇下你個人喜好啦。咁咧今日就係咁多啦。咁記得咧，我哋寫字嘅時候咧，唔好太多批評啦，對自己咧寬容啲，對自己好啲，要多啲原諒自己。咁咧，我哋咧寫字咧先會有樂趣，先會開心嘅。咁咧大致上咧，下次咧我就會講下 A 啊、C 啊、O 啊嗰啲字㗎啦。咁樣下次我哋再一齊練習啦。希望今個禮拜你寫得開心。OK，拜拜。